好唔中秋。唉，整日通個大腸咯。通大腸啊，做手術啊？係咯，送俾你，你都要做一餐。唔緊要。心態咧，我一做錯咗啲嗰件事，我有少少嘢錯咗，可能我係俾人屈，就會啄住嗰樣嘢去鬧翻我，我就得啦，大家冇計傾我唔講。一直以嚟咧，咁可能喺我中學嗰段時間，咁就成日激你哋。咁透過今餐飯，我會希望可以令到你哋開心。咁其實我係好愛你哋㗎。你愛唔愛媽咪先？愛住你錫啖佢咯。你咁耐都未錫佢媽咪，錫埋嗰邊啊！係一對㗎嘛。爹哋今日最聽話。由我小學2年級嗰陣時，我就講大話，令到你失望。咁就等一陣先。而家懺悔啦。你唔緊要嘅，做人最緊要食回頭啫。即係我少知緊咁激動。咁就我以後會生性做人。咁我知道你之前有諗過放棄我。冇諗過。但係我會唔知好放棄，我會努力咁做好自己。多謝爹哋，俾心機佢啊！哇！佢都未錫過我，講出嚟講到呢度。我哋冇變，咁多年都係咁硬撐。我知你好硬㗎。係啊，咩好硬撐㗎？真係㗎，咁有時爭在未喐佢啫嘛。咁喐佢又唔會。係咯。始終佢都係後生咯，揞住佢咧，佢就會記得耐啲咯。如果唔係，有時就會唔記得咗咯，有啲嘢。我只想嘅一樣嘢就係咧，佢可以知道我真。